Hello，你好，今日我要介紹嘅係呢個叉燒包。叉燒包咧，我係一次過就成功喎，呢一個 recipe，咁應該就唔難嘅，可以試下喎。今次我試用咧呢個波蘭種嘅液種發酵方法，用咗1個 gram 嘅 yeast 係 pizza 嗰種 yeast，再加咗100克嘅水，攪勻佢。然之後加入100克嘅麵粉，咁又嚟攪勻佢。咁你見我好似轉嚟轉去，其實因為我一隻手要拎住個 camera record 緊啦。咁係啦，咁之後見到佢咧係已經係mix 咗啦。呢個發酵咧係需要等2到3個鐘頭嘅發酵啦。咁或者擺喺個雪櫃嗰度 overnight 都得嘅。好啦，我哋預備好一個發酵種之後咧，就嚟開始呢個叉燒包嘅餡。我哋要用紅葱頭啦，加咧呢啲叉燒嘅肉切碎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預備呢個叉燒包嘅餡。我哋首先將呢啲叉燒肉咧炒佢，炒到至金黃色。然之後咧就可以落紅洋葱落去，繼續炒下佢啦。跟住咧就我會落啲嘅調味料啊，有白胡椒粉，咁辟佢啲壓味啦，啲豬肉有啲壓味嘅。咁我會落埋啲醬料啊，有蠔油啦、生抽、叉燒醬、南乳同埋少少老抽，同埋1嚿嘅冰糖落去。嗱，詳細嘅食譜咧，我會擺咗喺嗰個敘述嗰度嘅，唔使擔心。咁然之後，我哋而家加少少水，大概1杯嘅水分啦，咁就可以閂細火，就吸好個蓋佢，咁由佢慢慢煮佢大概15分鐘啦。係啦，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揭開個蓋睇下，啲水分都乾咯喎，咁即係 OK 㗎。其實如果唔夠乾咧，就再煮佢啦。咁之後就可以閂咗個火佢嚇，跟住咧就將佢即係裝起身啦，裝起身就擺去個雪櫃嗰度嚇，擺喺雪櫃嗰度去凍一凍佢，等佢就會熱啲嘅。好啦，3個鐘之後或者係第二日，我哋睇睇呢個發酵好咗嘅波蘭種麵團啦。咁咧將佢擺倒出嚟喺一個可以搓麵嘅盤上邊啦。跟住我哋再加入咧100個 gram 嘅糖啦，140毫升嘅水，4個 gram 嘅 yeast 同埋400個 gram 嘅麵粉，1羹油嚇。好啦，將呢啲材料咧攪勻佢，然之後咧就搓成麵團，大概搓10分鐘咁樣啦。我哋將佢咧冚一冚佢，然之後咧等佢發一發酵先。大概隔咗半個鐘啦，咁我就攞出嚟搓佢，搓佢咧，等嗰嚿麵粉咧就有啲彈性啦，即係乾滑啲咁樣嘅。咁將呢嚿麵粉咧就切成一半，冚住未用一半，呢半我就會搓佢先。咁我就之後就將佢切成6份啦。咁切好咗之後咧，就會將佢整成一個波啦，圓波啦。咁可以咧就準備將佢整好咧，中間係厚嘅，外邊係薄嘅，咁咧可以整成一塊粉皮，咁我嚟做包嗰啲餡啊，叉燒餡落去啦。咁叉燒餡喺雪櫃攞出嚟啦，就咁樣嘅結啲啦，變咗可以擺落去咧，唔怕流啲汁出嚟。
因為我唔係整好多叉燒餡咧，咁所以就變咗好快就包晒啲餡。咁我就用咗我啲 XO 醬咧，加啲肉鬆咧，就整成一個另外一隻嘅餡。咁但係我用唔同嘅方法嚟包佢喎，將個粉皮即係壓成薄啦。然後將佢鋪平啲餡，然之後就捲起佢身，好似長長地嘅，但係啲肉鬆夾喺中間咁樣，好似個肉鬆卷咁樣，一陣攞嚟蒸。咁我哋就擺好佢啦。我原嗰隻係叉燒包，側邊我又整咗啲臘腸卷喎。好簡單啊！將臘腸切開佢就攞個包，嗰個皮咧粉皮捲喺佢就得㗎啦。咁我擺蒸籠嗰度去第二次發酵，睇到佢撳一撳佢，佢會自動彈翻上嚟，即係佢 ready 去蒸㗎啦。咁我就開始個爐滾咗之後咧，就擺佢落去蒸咯喎。咁我哋會蒸10到12分鐘嘅。猛火蒸10到12分鐘，之後咧就會閂火燜多2分鐘。好啦，叉燒包整好啦，出爐啦，咁好軟熟咯，係一次就成功㗎，好正，唔錯，味道好好一流啊，可以試下，可以試下。